咁早幾日呢，我打算幫我外父去整一個重新安裝 Windows 嘅 USB 嘅時候呢，就唔小心呢揀咗自己嘅一隻 internal 嘅 hard disk， 跟住未瞓醒嘅情況下呢，按咗個確定，然後呢，成個 hard disk 嘅內容呢就冇咗啦。我第一時間呢，即刻上網去揾下有咩方法呢可以救翻啲 data 喎。咁當然啦，我第一個呢就走上去 ChatGPT 問啦，喂，如果我萬一唔小心將個 hard disk format 咗，咁可以點啊？佢俾咗一個回覆我就係，你去試下揾一啲軟件，睇下可唔可以 restore 到啦。如果唔得，可能你都係要去揾專業嘅服務。我開頭咧仲以為咧 AI 會俾到一啲新嘅諗法，我估唔到咧依然都係呢啲套路。但係唔緊要，我都係會試嘅。於是咧我就即刻揀咗咧佢第一個推薦嘅嗰個軟件，上 Google 度揾一揾。咦，係一間相對咧都有名嘅公司嘅產品嚟嘅，咁相對咧我都放心。於是我就按咗下載，然後毫不猶豫咁樣按咗購買。因為我知道咧，利用佢哋嘅免費版本咧，係一定唔能夠足夠揾翻我所有嘅 file， 因為我成個 hard disk 有成1T 幾嘅嘢。當然啦，我唔知裏邊有幾多係值得 restore， 但係咧，我都唔能夠放過任何一個機會。所以咧，我裝咗個軟件，買咗佢之後咧，即刻開始去嘗試修復。但係一打開嘗試修復個畫面咧，我就即刻窒住咗喺度啦，因為咧佢要足成6個鐘啊，先至可以將我成個 hard disk 嘅 scan 晒。咁我唯有咧開住佢喺度咧就過夜啦，等到第二朝一早起身。佢呢個軟件咧都有分好多種唔同嘅 restore 方法嘅，佢可以按 file 嘅 location 啦，即係檔案位置咧去復原啦，亦都可以按檔案類型去復原啦。咁我一打開見到，咦，佢真係能夠將我之前嘅嗰個檔案結構咧顯示咗出嚟。咁我滿心歡喜咧，就諗住掂啦，今次咁我咪剔晒啲 file， 除咗嗰啲冇乜用嘅 folder， 譬如 Windows Program Files 嗰啲，我唔方將佢復原之外咧，我就剔晒其他應該係有我自己資料嘅檔案啦，跟住就嘗試復原。跟住又係一個漫長嘅等待啦，因為咧佢就唔似得抄 file 咁快，佢都係相對慢一啲。咁等咗好耐咧，終於咧佢將我啲檔案咧叫做復原翻咯。咁我打開嗰啲檔案咧一睇 file 嘅名或者係目錄嘅結構咧，其實佢都能夠完全復原到，但係大部分 file 打開咧，對唔住，都係打開唔到嘅。咁中間咧有某一啲譬如圖片檔或者影像檔咧係可以打開嘅，似乎咧佢對於一啲其他類型嘅檔案咧就唔係太掂。於是咧我又用過另一種方式復原喎，就係咧淨係揀檔案類型，因為大部分咧我覺得有價值嘅應該都係相或者影片啦，其他嗰啲 Word 嗰啲我諗應該都唔係太緊要嘅。咁我就淨係揀咗咧圖片復原，咁佢都揾咗好多圖片，咁然後又等咗一段長時間咧就復原咗。但係咧圖片復原佢嘅成功率都唔係太高，最終咧我就停咗喺呢一度。我諗緊究竟我係要繼續嘗試用呢個軟件啦，定係真係咧去揾一啲專業嘅服務嘅公司去做咧？因為其實我都試過一次咧，係我一個親戚佢又唔見咗個檔案，咁成個 hard disk 根本就開唔到。嗰陣時咧我就走咗去揾一啲咧專門做數據復原嘅公司咧，咁都收咗好幾千蚊先搞得掂。但係佢哋真係能夠將成個 hard disk 嘅嘢咧導出嚟。咁我經過再三考量，然後就睇翻咧我嗰個 hard disk 裏邊有啲乜嘢嘢咧係永遠揾唔翻，有啲咩嘢咧我都仲有放其他 backup。搞分析完一輪之後咧，我決定咧都係暫時停止，因為咧裏邊大部分嘅檔案咧我都有另外一啲 backup 啦，又或者係唔見咗都算嘅一啲文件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唔想咧嘥一大筆錢咧就再去揾一啲檔案修復公司啦。
咁經過呢次之後呢，我測試咗呢一啲所謂嘅數據修復軟件咧，發覺呢，佢哋如果係修復一啲可能比較單純嘅，例如啲 SD 卡淨係存相，然後呢，你只係唔小心將嗰個檔案 delete 咗，或者唔小心將個 hard disk format 咗呢，可能個修復嘅成功率呢就會高一啲。但係好似我嗰種情況呢，我係唔小心將成個 hard disk 呢 rewrite 變成咗一個咧開機碟呢。咁當中呢，除咗涉及到 format 之外呢，亦都涉及到呢我寫咗一啲新嘅檔案落去，咁就導致咗復原呢就變得複雜咗。咁一般嘅軟件呢，可能做唔到呢個深層嘅修復。咁所以喺呢度呢，就奉勸大家，重要嘅檔案呢，真係要定期嘅 backup。咁最理想呢，就係放上 cloud 啦，放上雲啦。如果你相信嗰啲雲嘅公司係能夠一直咁存在嘅，咁又或者咧自己喺屋企擺一啲 NAS 啊，或者一啲外置嘅硬碟呢，咁都能夠減低咗一啲損失嘅機會。因為呢，我都身邊都有朋友呢，試過檔案唔見。咁其實呢個呢，都係比較常見嘅。即係唔好話你嘅電子檔案啦，就算實際上咧你影咗啲相曬咗出嚟咧，都有機會唔見。咁所以咧喺你電腦裏邊嘅檔案咧，就應該更加好好咁保護。咁咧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，因為咧我仲要咧慢慢咧將嗰啲喺其他唔同地方散落咗嘅檔案咧，慢慢揾翻嚟，然後再睇一睇，我係咪真係仲有一啲重要嘅檔案咧係需要修復？咁如果係咧，咁我可以淨係同嗰啲數據修復公司咧去決定 restore 某一部分嘅檔案咧，可能咧都 OK 嘅。咁咧多謝大家收聽今日嘅節目啦。咁我係 Richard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